呢個係我第一次喺大馬攞嘅關於演員嘅獎啦，咁啊同埋最開心就係可以同兩個人拍檔，即係一齊去攞呢一個戲嘅獎，咁所以係好開心啊！可以話即係如果 negative 咁講喺笪地方，慢慢講，大家時間。即係如果你嗰啲地方咧，即係唔開心係叫陰影嘅。我呢度係有一個光影啊，即係以後嚟大馬都有呢個光影喎，即係好美好嘅回憶喎係。係。咁啊，兒童呆晒喎你，開始啦食嘢大家都想係12點幾啦。我都好開心啊，因為再一次可以嚟到馬來西亞參加頒獎典禮啦，亦都有咁多依然係咁熱情嘅 fans 喺度助慶啊，喺度叫我哋啊，鼓掌啊，對我嚟講依然都係好熟悉，咁好似翻去自己 TVB 嘅台咁。你有冇咩未講完嘅啫？冇時間講㗎。講完㗎啦，講完㗎啦，明唔明？交俾薇薇啊。係。多謝。我好開心，因為今年係我第一次嚟參加 Astro 頒獎典禮，呢個都係我喺大馬嘅第一個獎項啦。咁我覺得真係好開心，我估唔到我哋可以一齊上去，因為即係修規話呢個戲係我哋大家都好中意，亦都因為呢個戲大家成為咗好嘅朋友啦。咁頭先上到台咧，其實一路喺下面諗住要多謝佢哋，一上到台有啲慌張，不過都清醒，都仲記得多謝佢哋，因為冇佢哋都冇我花影嘅。係。多謝。首先想問下傳媒朋友有冇啲咩特別問題想問三位？係。張繼聰今次攞唔到最佳男配角會唔會好失望？咁你頭先話好想話是，但係咪真心説話？哇係。哇喺12點幾都問啲咁尖鋭嘅。成都成啊！首先咧就係當然冇失望啦。至於頭先即係講過第二個問題就係因為個鏡頭去到個鼻尖咁近，咁樣問我如果話唔想攞又好似即係咁係假話啦。咁但係我覺得即係其實可以入到最後3強已經係好開心咯。咁我覺得其實去到即係最後3強，我諗觀眾某程度都肯定咗即係3位演員嘅演繹咯。咁去到最後唔同嘅戲需要嘅演技啊，所以其實都唔同咯。所以我覺得呢個係只不過係觀眾嘅喜好咯。咁我都好戥展鵬開心，因為其實佢哋拍《張寶仔》嘅時候，我哋喺隔離拍緊收尾樂，咁都見證住係大家都係即係又要淋雨啊，又要落水啊，又好凍啊咁，所以我都好戥佢哋開心咯。即係佢哋嘅努力係冇白費。咁啊，展鵬